好，翻嚟玩具系列，今日就全日砌咗呢隻 SMP 嘅星獸戰隊星獸合體機械人。咁咧完成品就係咁樣樣，咁佢就冇多餘嘅零件嘅，咁啊多咗一對手嘅啫，多咗對手嘅啫喺度，多咗對手喺度，同埋一個拳頭揸劍。拳頭揸劍一對嘅，咁咧佢企咧都好穩陣。咁我擘大佢隻髀咧，個幅度都好大㗎，180度。但係佢呢個關節好易甩，同埋好應該幾易斷嘅呢個。咁啊腳款啦，腳款呢度都可以做到90度嘅屈曲啦，膝頭啦，都做到好大幅度嘅接曲嘅。咁啊要接曲咧，一定要解咗呢塊裝甲啦。咁呢隻手咧，原本有隻手喺度，咁啊細機械人嘅手嚟，咁啊屈曲都可以去到，哇！大概100度左右啦，100至120度左右啦，咁都幾穩陣㗎啦。啊，企喺度單腳企冇問題。咁樣，但係呢個腳腕咧就唔可以向後屈嘅。向後屈咧就會斷嘅。啊，見到啦，可以鬆，可以做得再穩陣啲就更加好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呢個咧，咁啊可換性嘅話咧就非常之高。咁但係可換性高，但係佢個實淨度唔夠咧，咁啊帶咗啲折扣啦。甩翻個關節先，係啦，就咁啦。呢個都賴嘢又鬆埋，咁啊裙邊呢度都可以接得嘅，都尚可啦。整翻個關節先，同埋啲關節咧好易爛，我覺得啲7字頭啊、3件頭咁樣駁埋一齊。我用波裝會好啲，咁咧呢個可以拍翻埋，黐翻埋一齊。咁你手咧，手嘅活動性都好高喎。咁我接埋啦，伸直啦，咁可以做翻個揸劍嘅動作啦。呢個膊頭位咧可以鬆出嚟。做翻個動作出嚟，揸劍。活動性個膊頭位就唔係太高嘅，大概去到呢度位啦，就完啦。正常就咁樣嘅，咁都可以嘅。咁跟呢個模型咧，今日砌咗8個半鐘頭啦。咁有一件嘢咧，咁啊，依家合咗睇啦，費事分開佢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有幾多隻嘢先。Total 咧係有5隻嘅，1隻、2隻、3隻、4隻、5隻。呢隻咧就係嗰個藍色嘅腳部啦，就係大概一隻猩猩嚟嘅。咁啊，呢隻係獅子定豹唔記得，呢隻好明顯係雀啦，可換性好高，推薦大家買，建議大家去買一套翻嚟玩。咁我見網上咧應該仲有另外2套嘅同系列嘅作品嘅，咁啊都暫時未揾到嚇，遲下我會睇下有冇啲機會可以揾得到去
再砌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可換性都好高，好鍾意。比起上次砌嗰個黃金勇士咧，更加好玩呢個黃金勇者。上次我砌嗰個係更加好玩，活動性非常之高，太好，呢個設計唔錯。你最鍾意呢個腳部呢個腳本好好，但係個頭咧活動性就欠奉啦，最多都係噏頭噏低，擰頭擰計，高頭又唔得嘅，咁啊爭少少啦。呢隻雀又可以咁樣，頭可以咁樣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咧，另外一樣嘢咧，呢個翼咧同埋呢個尾咧，呢個頭係有連動性嘅，唔錯，幾好。咁啊，今日做啲滲線啦，呢啲咧黑位咧，原本呢啲官方係有啲塗裝喺度啦，銀色㗎啦，咁我自己畫住啲黑線喺度啦，黑色線啦。咁原本諗住用灰色嘅，灰色就唔係咁出啦，啲線條，咁啊變咗用翻啲黑色線啦。呢度上唔到色啦，咁啊綠色就算啦，由佢啦。咁啊有大量嘅保色貼紙啦，呢度都有啦，呢度都有啦，呢度啦，兩邊都有嘅顏色呢啲啊，呢啲彩色呢位啊，都係啦，呢度都係啦。咁啊，大概係咁啦。呢套嘢幾多錢咧？好似都係幾百蚊嘅啫，唔係啲平過黃金勇者啊呢隻。咁砌嘅方法係比黃金勇者簡單好多，同埋嗰啲裝位咧冇咁易斷啊，我覺得。我今次砌得小心咗，砌得小心咗。實正，好實正，點揈都唔甩。OK，今日嘅介紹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